再落到入邊，大家見到主角啦 ，S7H 啦 ，on screen 嗰個畫面都有個 Batman logo 啦，另外背面都有呢個 Batman logo 嘅。咁值得留意呢，佢同黑色版分別呢，佢連側邊呢啲位呢都係變咗黑鋼色嘅，咁變成呢，佢用翻黑色機身呢，就感覺更加一體化啦。咁另外啦，為咗迎合翻金色呢個 Batman logo 啦，咁呢個金色圈相機嘅，同埋閃燈呢個圈啦，再加埋前面 home screen 呢個圈呢，都會變成金色嘅，咁感覺就其實幾靚嘅。咁好啦，咁啊睇一部機，咁見到啦，咁今次會送埋個 VR 眼鏡嘅，咁同一般個 VR 眼鏡嘅分別呢，就係佢個側邊呢都會變成黑色嘅，咁啊迎合翻嗰個 Batman 嘅主題啦。咁啊再落去啦，咁啊呢度有個盒啦，咁大家見到就係一啲嘅頭帶啦。咁啊呢度揭落去有咩呢？咁啊兩張卡，咁兩張卡呢個用處呢，就係俾大家 download 翻一啲嘅 game 啦，同埋一啲嘅 VR content 嘅，咁大家上翻去download 就得啦。咁下面呢，大家見到呢，仲有一個 Batman 嘅套，咁啊一見到呢，佢個表面嘅質地都幾好，咁有啲似 Batman 嘅盔甲嘅，咁笠上去會係點呢？咁而家我笠一次俾大家睇，咁啊好易拋上去嘅啫，笠咗上去呢，感覺就真係似 Batman 着咗盔甲嘅。有少少 bulky 啦，咁啊鍾唔鍾意大家就見仁見智啦。換生活樂科技 Unwired HK。